恭喜恭喜！拍咗拖7年嘅陳國邦同羅敏莊結束愛情長跑拉埋天窗啦！佢哋1連2晚喺酒店擺喜酒，先後宴請圈中好友同埋親戚朋友。新郎哥陳國邦就以白馬王子碌示人，最搞笑嘅係佢心口掛住咗個 Hello Kitty 公仔噃，究竟點解呢？係啊，因為呢一個係我嘅 favourite 啦，咁我係 Hello Mimi 啦，咁所以我今日啲姊妹啊，有啲兄弟啊都會帶上呢一個，咁呢一個係我逼佢帶嘅。你初初有冇建議㗎？最好唔帶咁。佢連 Hello Kitty 嘅恩都有嘅，係即係我都要逼佢着嘅，咁所以咁其實唔係逼嘅，咁佢中意咪着咯。之後問到佢哋愛的宣言嘅時候，一向沉默寡言嘅陳國邦就忍唔住對住咪咪講咗一大番情深嘅説話啦。呢啲要講啊！呢啲一定要講㗎，即係遞個咪俾佢，唔可以成日都係佢講晒。其實愛的宣言都唔係今時今日講㗎啦，咁一路以嚟，即係當我哋決定咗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都會話，我好希望能夠照顧到佢離開呢個世界嘅一刻啦。咁有時即係有啲人聽到嘅時候會覺得好似好 sad 或者好似講到死咁樣。咁但係我哋兩個都好認同咧，其實走先嗰個咧係會舒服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